好，大家好啊！身邊咧就係 Steven 啦，跟住咧大家開箱嘅就係 iPad Pro M4 啦。係啊，啱啱開咗一個新嘅 channel 叫 Divider Channel， 主要係 gadgets 啦、飲食啦，係啦，我最在行嘅 HiFi 啦，另外就係一啲街拍啦，我自己。首先就係 Steven 佢本身咧就用開一部 M2 嘅 iPad Pro 啦，最主要咧就係新嗰部 iPad 會輕啲啦。點都好，嚟拍咗個開箱先。佢買嘅咧就係13寸 M4 嘅 iPad WiFi 啦，1TB 版本啦，仲要呢個係 Nano Texture Glass 嘅嗰個版本嚟嘅。就我哋嚟試下啦。跟住咧就入邊都係，咦佢係黑色嘅喎，開埋呢個鍵盤先。箱就開完啦。我哋首先咧就係睇下呢部新機先。你覺得嗰個感覺係同你之前嗰部 iPad 有冇咩大分別？好明顯係輕咗嘅。或者你覺得好似黐咗嗰啲紙膜嘅嗰個 mon 咁樣。咁我哋比較下呢兩部先。個感覺厚度係爭啲嘅。幾 mm 咁咯，即係我見有啲 review 咧，呢啲位咧就佢唔係直嘅咁樣嘅，係咯，少少呢度中間呢個位拱起少少嘅，唔係瑕疵嚟㗎，10部着8部嘅 review 佢都係咁樣講嘅。Very average，如果咁樣去咧就唔會咁易爛。如果你咁樣喺呢度屈咧，因為佢呢個 USB 位咧，呢度凹咗咧就一屈就爆㗎啦。哦，咁所以可能佢咁嘅設計就係 for 啲人佢冇咁容易咁樣屈爆部機。唔知啊，不過大家如果用新機嘅話，你知呢個係其中一個現象。咁咧試下部機先，淨係600 gram 啦，跟住我哋連埋，如果連埋套嘅話咧，1.2幾 kg，咁就 OK 喎。舊機咧係1.4，其實1.2同1.4都爭好遠。嗱，當然啦，你就正如頭先阿 Steven 所講啦，你係可以唔帶任何套出街嘅，你夠膽嘅話啦，19000幾蚊嘅機，你係完全唔帶5T mon 貼同粒套出街，你都好安心嘅話，咁就悉隨尊便啦。嗱，我就唔會咁做嘅。其實你見到其實其他地方冇乜特別轉變咯。鏡頭個位嘅一體感重啲嘅，因為佢企側邊嗰啲位咧就都係金屬嚟嘅。之前咧就係一個黑色嘅一個邊。有幾多個人會真係會用 iPad 個相機？係啦，首先我係唔會用。係咯，係啦，即係最多我覺得你真係上堂啊嗰啲，如果拍即係影 lecture 我會用咯。但係其實除咗呢個功能之外，我覺得大部分人都未必會用，所以佢今年就直接 cut 埋個超廣角鏡，就淨係俾一個鏡頭嚟算啦。唔係，如果我商務用就最多就愛嚟影卡片咯。係啦，咁所以其實大部分你識嘅用家都係好少用得着佢個鏡頭。咁咧，我哋睇一睇個熒幕先。首先邊框個感覺有冇分別先？睇落照計似乎就冇分別啦。係啦，啲字嘅 texture 有冇分別啊？嗱，我哋而家測試應該熄咗原色調去睇啦。咁你見到左手邊其實係相對比較都係油少少嘅，比右手邊。呢邊咧，如果你斜睇嘅話咧，因為佢呢個 mon 係有嗰個 Nano Texture，佢會有嗰種黐咗嗰個磨砂面嘅嗰種感覺嘅時候，你側睇落去咧會有少少嗰啲磨砂反光嗰種感覺嘅，所以你睇嘅所有嘢你都會 pale 咗一笪嘅感覺。你舊嗰個 Mini LED 呢個熒幕冇 Nano Texture 表面嘅話咧，你咁樣睇落去其實佢都唔會有嗰種反光咯，所以你睇落就係邊個角度睇。佢個 viewing angle 係一樣，佢都係咁 sharp 咁樣。咁然後咧，我哋就睇色水啦，我哋就播啲 YouTube 片嚟睇下先。右邊係好明顯係有啲好似加工，左邊就如果可能係因為嗰個畫面啦，嗰個 Nano Texture 嗰個畫面變咗出嚟個畫面係相對比較柔啲啦、耐看啲啦，顏色亦都暖色一啲啦。我反而中意左手邊喎，係啦，真係舒服喎，自然啲嗰種感覺。係嘅，如果即係我長時間用啦，長時間用就一定係揀左手邊，舒服好多。即係佢有得同電子書有得揮啊，我覺得。好，咁跟住就假設我哋一齊播普通啲 YouTube 片啦，未去到啲咩 HDR 嘅片，睇下嗰個感覺有冇咩分別先。呢兩個 mon 係完全唔同色調嘅。嗱，我自己本身我去 grade 嘅時候，係根據我依一刻 mini LED 個 mon 嗰個顏色去整嘅。咁呢度出到嚟咧，就係佢會冇咁紅咯。你嘅 contrast 可能要推翻高少少添，如果你執片嗰陣，唔光啲添喎， 1500幾。
1580幾咁樣。我相信係個 Tandem OLED 佢兩層加埋，變咗佢發光係變到做咗差唔多成1600 nits。係頭先講過最大嘅一個問題，大家會擔心嘅就係喺呢個 OLED 嘅 mon 上邊 burn in 啦咁樣。雖然依家用落其實好多 mon 都你唔係特別即係用得好衰嘅話，我諗應該 burn in 問題應該都唔會太擔心嘅。有保養㗎嘛？係咯，同埋即係你有冇後悔買一個 nano texture 嘅 mon 翻嚟先？冇喎，我反而覺得一望完之後就覺得係舒服咗，因為舒服咗已經其實個感覺已經係喺度啦。貴嘅機你如果你唔黐 mon 貼你中意啦，咁但係出去睇咧有啲人會建議你唔黐嘅，因為佢話黐唔到。大家睇下就真係黐唔黐到個 mon 貼啦。OK， 頭先咧就黐個 mon 貼啦，其實咧就黐到嘅，咁所以咧就事後婆同你講黐唔到嘅話咧就唔使信佢啦，或者你可以去淘寶嗰度買個靚嘅貼嚟自己黐下啦。如果你想知咩牌子，你留言啦，我話俾你聽。係啦，咁咧首先咧就我哋睇下，如果我哋黐個 mon 貼嘅話咧，我哋個反光就會出翻嚟㗎啦。或者其實你哋如果黐可以考慮黐類紙膜啦，個感覺喺翻度嘅，嗰個 nano texture 個感覺喺翻度。係主要多咗反光嗰陣 coating 咁樣。嗯。mini LED 佢嗰個熒幕，佢啲邊位有少少黑黑地嗰種，呢度冇咯，你成個 mon 都係 sharp。嗯。右手邊咧，你睇得落咧就好似有少少化開。嗰個感覺似係佢 mini LED 嗰啲 halo effect 有少少好似化咗嗰種感覺咧，而咁跟住咧，我哋就試埋佢升質啦。呢個係好明顯嘅，其實你會見到右手邊舊嘅 iPad 咧，佢出嚟嘅聲咧，中間同埋高音係爆好多嘅。係啊，呢邊就相對即係左手邊比較收斂一啲嘅。呢條位就係左邊嗰邊會出得多啲嘅。係咯，同埋佢啲 beat 咧，你好明顯聽到佢係會出少少嗰種感覺。keyboard 啦，隻料咧外邊嚟講咧，其實同上年係之前嗰代嘅黑色 keyboard 係差唔多嘅，容易污糟啦，容易呢嚿嘢其實咧就上咗手唔夠一陣嘅啫，都已經係白晒一笪笪咁樣啦，咁就跟住同埋咧勁難清潔啦呢個 texture， 咁所以咧係一路都講緊，其實我係覺得真係唔得嘅，佢呢個外邊嗰個 texture。佢面硬係好似想做到好靚咁，有啲毛絨嘅感覺咧，你摸落去其實會聽到呢啲沙沙聲。但係其實真係黐油黐得好犀利啊！真係好驚。Trackpad 咧就比起之前嗰個 size 係大咗好多嘅，所以咧更加實用嘅。另外個 layout 唔同嘅就係咧多排 function key。我反為會用最多嘅位就係較大細聲咯。feel 下嗰個打字手咁有冇咩分別？嗱，其實係有分別嘅。嗰個回彈力咧，新嗰個 keyboard 係相對做得理想啲嘅。呢個你見到咧，佢啲鍵盤嗰個 key 咧，佢係唔係平咗一嚿嘅？佢係有少少弧度凹落去嘅，同埋咧佢嗰個撳落去嗰個感覺冇咁膠咯。做工我係覺得又未去到完全 MacBook 嗰隻質地嘅，我係覺得似少少就係膠感啲嘅金屬啦。即係呢個邊係鋁合金，鋁合金嘅設計，但係凍嘅喎，你摸落去係啦，好似真係好似鋁合金嗰種感覺。但係我覺得摸上手係有啲唔同嘅，即係我覺得係膠感咗啲嘅一隻鋁。咁啊係，如果真係鋁合金會好重㗎啦。係。咁呢兩個咧，其實價錢係一樣嘅。你上網依家買嘅話，咁如果佢係冇加到價嘅情況下，佢將呢樣嘢俾你嘅話咧，咁我覺得係 OK 嘅。咁淨係，但係你就要買最新嗰部 iPad Pro 啦。唔係，其實你見到係有啲分別嘅，因為呢一度咧，你膠呢度其實佢有啲圓角位，而呢度咧就係硬邦邦嘅，係好似啲 MacBook Air 啊，咁所以你會覺得有少少介手嘅，但係呢個就冇啦。同埋另外咧，就係值得一提嘅就係呢個 charging port 咧，呢個最新係支援60W嘅插電，拍埋部機上去嘅感覺有咩分別啦？厚薄度係爭啲啦，再似啲一部 laptop 嘅感覺。你話下嗰層咧，都會覺得似啲係金屬質料，冇咁穩陣咯。呢個會穩陣啲嘅。通常你浸住嘅又唔會好覺，即係同埋應該咁樣啲咁會好少少。係啦。咁分別就唔係好大，但係如果你想斜少少，譬如你想企喺度做嘢嘅話咧。咁可能你要小心啲，要撳得實一啲。係啦，因為佢係如果即佢會咬地，易啲整都跌咯。你咁樣嘅話，下一樣嘢咧，我哋可以睇嘅就係啲筆啦。舊嗰支你係駁唔翻呢部機嘅，雖然係拍到，但係冇反應嘅。
好，講完，好，我哋可以試下新嗰支嘅感覺啦。嗱，撳落去，喂，好得意喎！震嘅感覺，嗰種震嘅感覺係好爽嘅喎。如果畫落去嘅分別咧，即係攞支筆尖畫落去嘅分別咧，你轉都好啦，其實個分別都同支第二代係冇分別嘅，我睇唔到有咩分別嘅。佢會震下之後咧，佢就俾你有多咗選單出嚟用，係方便啲嘅成個使用體驗嚟講。其實從來冇諗過支筆有啲咩新功能可以加到，佢加到呢兩個功能其實都已經係好 impressive。佢既然整得個 haptic engine 嘅話，我覺得佢可以做埋就類似 Surface Pro 嗰個功能，就係佢可以俾你開咗之後咧。當你寫嘅時候，都會有一種類似喺書或者紙上面寫嘅一種類似嘅質地嘅感覺，嗰種摩擦感嘅話咧，我會覺得用落時候嗰種感覺會再像真啲嘅。我反為就係話，如果佢可以做多一樣嘢，就係話佢個筆呢個筆頭呢個位咧，可以倒咗擦紙膠，真係好似擦紙膠嗰個動作都有擦到咧，就更加好啦，更加似一支筆。都係 Surface 嘅功能啦，呢個都係希望好耐啦，仲未有啦，我希望會有啦，睇下幾時有啦。跟住我哋睇嘅就係效能啦，咁我會裝晒啲程式之後再試嘅。18% 啦，呢個跑分咧同你實際體驗嚟講咧係唔同嘅。攞呢部 iPad 攞嚟做咩啊？如果係搭飛機，譬如而家我拍啲片啦，我就應該可能飛機嗰度會做 rendering 啦。大部分人啦，如果普通用家嘅話咧，就應該都係攞嚟睇下 YouTube 啊。唔係唔攞嚟睇 YouTube 睇 Netflix 啊嘛。係啊，嗱，呢一定係嘅。我覺得嗱，你個 mon 係靚嘅，所以攞嚟睇 YouTube、Netflix 嗰啲係爽嘅。咁咧，但係咧效能嚟講咧，嗱就算你頭先講啲剪片嗰啲功用咧，喺 M2 嘅 iPad Pro 上面其實都已經好夠用同埋係好快㗎啦。咁再快啲嘅其實你一定會順咯。咁而你升級嚟講，其實對於嗰18%對你嚟講係咪真係好大分別咧？其實就唔係嘅，除非你係做 3D 類型嘅工作嘅 workflow， 而係可以完完全全擺晒落去 iPad 都做得到，個效能提升對你嚟講就好有用。另外嘅問題，你摸下部機先。呢啲明顯熱啲啦，咁即係其實 M4 咧佢係嘅效能有提升嘅，但係如果你做一啲高需求少少嘅工作嘅話，佢就會比以前嗰部機會熱啲咯。咁我哋試埋咧就係圖像效能啦，咁我哋咧就呢度咧就係 M1 啦。係 M4 係熱啲嘅，熱大概多3度左右啦，但係又未至於辣手咁樣咯。穩定度嚟講咧，其實差唔多嘅幾部。如果你淨係睇數字嘅話咧，就跑分嚟講係新嗰部真係個圖像效能就爭好遠下。好，咁我哋依家試下咧，就係你依家喺 iPad 裏邊可以玩到嘅其中一隻 free 大作叫 Assassin's Creed Mirage 啦。嗱，呢隻 game 咧其實佢最頂籠依家 support 就係30 FPS 啦。畫質嚟講，我覺得 OK 嘅，亦都順嘅，你可以推得盡30嘅。OK 啊，幾好啊，畫質都唔錯。唔熱嚇，啱啱推咗冇耐啫，我估可能玩一輪會。跟住另一隻咧，你可以上面玩到嘅 game 就係 Resident Evil 啦。佢依家出咗就係 Resident Evil 4同埋 Resident Evil Village 咁樣啦。咁我哋試下上唔上？60。依家都40幾咯，都係。係咯，即係其實佢比起，如果你話比起 MacBook 嘅話，佢應該照計效能上嚟講，應該唔會冇咁勁嘅。屌好驚啊！我覺得佢幾時會彈出嚟㗎？冇啊！冇㗎。你捐咗落去有排都未㗎，你跟住走到去嗰間屋仔先開始有㗎咋。頂！我真係好驚。冇啦，其實你過咗雪地都差唔多啦，已經。嚇！啲 frame 都係咁上下啦。OK。係咯。咁我哋就試完啦。仲有就係原神啦。哇！窒得好勁喎喂！係啊，好窒。完全感覺唔到呢部係咪 M4 嚟㗎？係咯，好窒喎。咁啊，雖然原神本身都大隻嘅，即係。哇！真係窒得好緊要，頭先你嘅跳格跳得好緊要，但係佢仍然係企喺75格度嘅喎。但係佢會窒咯，嗰下會突然之間棘一棘咁樣咯。即係一係就係話佢去到嗰個位咧，跟住佢要 acquire啲 RAM 嗰陣時候，啲 RAM 俾唔到佢。但係依家係用咗 RAM 係用2 G 度嘅啫喎。係咪唔夠快咯？好，咁咧就頭先就試過晒啦，就所有嘅熒幕啦、效能啦，跟住仲有成部機嘅整體體驗啦。
咁咧就對於你嚟講啦，嗱今次啦就你自己買咗部，係使咗呢筆錢買一部成套嘅呢個新嘅 iPad Pro，覺得點先？嗱，純粹畫面啊，即係如果呢個畫面，我覺得好 impressive 嘅。但係其實如果你話 run game 啊，當然我哋做 editing，我哋今日冇做 editing 嘅動作，冇 run 片，唔知道效果係點意思啊。但係如果就睇畫面嚟睇咧，我接受嘅。咁只不過就係話你所有嘢嘅硬件全部都係要買新嘅，咁你要成套嘢夾埋都要差唔多兩皮嘢喎。兩皮嘢其實值唔值得大家諗咯。即係如果平時用嘅，我會推介 iPad Air M2，唔會買呢部，就係咁啦。我覺得 impress 嘅位係佢今次就係個機身薄咗啦，部機輕咗啦，整體嚟講1.2幾 kg 我覺得係幾好嘅。效能我覺得就大家可以睇下其他評測嘅，即係例如 Neo Chain 嘅評測啦，佢就喺 3D 角度去分析部嘢啦。頭先我試嘅 game 嚟講咧，我就覺得就唔算好理想嘅。咁今次就係咁多啦，咁啊記得大家嘅。中意我哋嘅 video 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subscribe 阿 Steven 嘅 channel 啦。咁咧就擺翻 description box 裏邊俾大家撳入去 subscribe 佢 channel 啦。咁咧就嚟緊咧，希望會繼續做更加多相關嘅內容俾大家。咁啊，有啲咩想睇，記得留言同我哋講。希望喺科技嗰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啦，將來都可以分享我嘅知識。希望啲 IT 我咁多年嘅知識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好嘅，咁咧今次就咁多啦，我哋下次再見。好，拜拜。拜拜。